你好，我係方濟，嚟自亞西西，嗰度係意大利中部一個好靚嘅山城。我爸爸叫做伯爾納當，係個又成功又有錢嘅商人。就叫佢做方濟啦，因為佢媽媽係個法國人嚟嘅。我今日好開心啊！你哋大家一齊同我慶祝啦！我屋企好有錢，父母又好錫我，所以由細到大，我都過住一啲無拘無束嘅生活。喺少年時代，我就更加淨係識得吃喝玩樂添。方濟嚟啊，同你飲杯聖嘅，呢啲係好酒嚟嘅。嚟啊，為我哋嘅將來飲杯。有一次，我喺戰鬥嘅時候受咗傷。喺養傷期間，我有機會好好咁反省一下。我開始覺得以前嘅生活有啲唔妥，所以有一日，你哋睇清楚啲手工、圖案同顏色啊！保證係上等嘅芬尼絨。你做咩啊，乖仔？係咪有病啊？我冇病，不過由而家開始，我要改變我嘅生活。我對做生意再冇興趣啦。你要好好咁學賺錢，將來繼承爸爸嘅呢盤生意。我要好好學習主耶穌過貧窮嘅生活。佢死嘅時候係一無所有嘅。我個心同耶穌都話俾我聽，我一定要離開呢個有錢嘅屋企。我覺得主耶穌成日都喺我身邊。天氣凍嘅時候，我就住喺山洞入面；天氣熱嘅時候，就住喺樹林入面。我搵到乜嘢就食乜嘢，口渴嘅時候就飲泉水解渴。一切事物都係我嘅姊妹，所有動物都係我嘅兄弟。狼兄弟，你要變得溫和良善，唔好傷害任何人或者係其他動物。你仲要同細路仔玩，唔好蝦佢哋，咁樣大家先至會喜歡你，唔會怕咗你。天上嘅雀鳥，仲有你哋啊，燕子妹妹，你哋要用清脆嘅歌聲讚美上主，因為佢係美善嘅，我哋都係佢嘅受造物。嚟啦，一齊嚟讚美上主啦！方濟兄弟，我哋應該去乜嘢地方宣講天主嘅光明呢？咁啊，你哋眯埋眼，然後伸開手轉幾個圈啦。轉啊轉啊，轉到頭都暈啦！哎呀，真係暈啦暈啦！好啦，你哋而家就向住自己對住嘅方向行啦。記住啊，每次遇到人嘅時候，一定要祝對方生活愉快同平安。梁兄弟，你睇下，親愛嘅主耶穌喺我死之前賞賜咗佢嘅5箱俾我，表達佢對我嘅大愛。梁兄弟，我哋一齊感謝主耶穌，因為佢就係圓滿嘅喜樂啊！我主天主，願你因為你所做嘅萬物而受讚頌。我主天主，願你因為水姊妹而受讚頌，佢有用又謙遜，珍貴又純潔。我主，願你因住嗰啲有能力寬恕人哋嘅，嗰啲受苦同埋哭泣者而受讚頌。我哋歌頌讚美主，我哋全心侍奉主。